家開個垃圾。一直有人啊！到啊！老母！哇！哇！我屌啊！喂，唔得啊！你唔係啊！佢喺嗰度啊，大佬，唔使俾你。佢嗰啲絲。睇住支竿，睇住支竿。冇喐住，冇喐住。嗱，你睇下呢度我走咗。你老母啊！哇，好拉重咯，你老味。啊！好撚大條啊！等先，我頂住，你哋啲絲解開咗先。屌，幾條絲炒埋一齊啊，大佬！我頭先兜佢唔到啊！我都知你兜唔到。OK。係幾條絲炒埋一齊，我都唔知點兜。嗰條絲走啊！得，你哋解咗先。如果唔係，哇！老母！冰箱放唔落啊！我屌啊！你咩事啊？你今日？你今日咩？收緊絲啊！等先，唔使急。喂，佢跳過嚟啊！喂，大佬。哎呀！今次真係想懟甩佢喎！黐線！我練中咧，黐線，跳過咗個樓梯喎！你老味啊！真係差啲俾我懟甩咗啊！記得佢喎。等先，唔使急。仲唔撚到我懟鳩你？冇啊！屌你個閪嚟啊！有好多人攬座威喎，而家後面。好撚多人啊！探座威啊！小心啊！去咗你後邊嗰度喎，你哋。喂，睇住啊，過咗去你哋嗰邊啊！你哋嗰邊啊！喺船底啊！等等。收晒。到啦！你嗰個咩？喂！哇！我屌啊！佢跳啊！你唔好收到咁撚盡啊嘛！你收到咁撚盡，我屌你兜唔撚到㗎！到底邊個兜先？我揸緊住啊！又爆落去。唔使啊！浩洋嗰邊啦，我嗰邊隻手順啲啊！浩洋高兜啊！好大喎！玩過我唔係想玩啊，大佬。得。你個浩洋兜好撚細喎！哦，得，中啊！中啊！喂！中咗，你喂！哇！新年，哇！點啊？得。喂，我要10點零碼喎。唔該晒。嗱，我俾呢個你啦，你用唔用啊？點飲咗呢度先？哇！你做乜啩？得啦，我幫 Kenny。係啊，我都甩咗啊，啱啱俾佢中。慢慢頂，我喺度。得，我去幫佢。大聲啊，唔係使咁撚大聲。哇！呢個仲大過條黃長啲力。喺船頭收起晒，唔使啊，唔使喐，唔使點喐啊，唔使。仲有10米，仲有10米，仲有10米。
條真係會攰啊個人。我唔係好大條啫，因為勾屎忽啊！唔係啊，同我中咗人隻蝦，我中。喂，係啊！哇，夢幻魚啊，中到！吉到佢個肚啊！收線冇繩先啊喂！等等先。要晒啊！但啲米咧，啲米係熟咗㗎，口味嘅啫。蒸過啊，炒過蒸過。多咁。哦。你換過個咩㗎嘛？唔使剪線嘅。係啊。哇！屌你老味蝦！係，屌你睇。乜撚嘢嚟㗎？ 4斤、3、4斤都嚟啊！4斤都嚟啊！屌你老！哇！巨過你嗰隻啊，上次。差啲唔撚記得呢個要拍片添，屌！呢啲竹筍你就誇張啦。射喺個肚腩喎。嚟緊，我都要拍片啦！嚟緊啦，唔使啦，收緊啊嘛！哇！喺呢個位好撚難兜喎，我要呢邊啊！哇！喺出撚晒 Jack 咁樣樣喎。喂，攞呢個啊，唔好攞嗰個呢個。嚇？我俾佢啊。用啲㗎，好。整住先。唔係㗎，上次又係你，今次又係你嘅。佢拗完之後有魚啊！出口手啊！又話。唔好企晒過嚟呢邊先。可以。即係講完呢句説話之後，我咬你有魚啊！好威俾你睇。假㗎，真你定假你中啊？真啊！魚啊！4米。唔好落啊！唔好落啊！唔好落啊！唔好落啦！唔好落啊！唔好落啊！走啊嘛條魚！咩啊？咪咯，船都去炒甩佢。係啊，船頭咯。咁大條咩？係啊。有啲力。有啲力。扯撚晒蝦佢喂！喂，過翻嚟呢邊啦，船頭。收到。睇，唉！人工呼吸啊！我要幫你。1米啊！打身啊，應該係。有可能。黃長啊！係啊。喺船底啊，打身啊。睇到黃長啊！係啊。哇！大啊呢個！屌邊個啊啲絲？你諗咩？佢哋收唔撚切？收唔切啊佢。大又唔係好大條。點啊有魚啦！收得過分咯！你嗰啲少量聲先啦。開齋啦！係啊，係咁。水啊！